Hello，今日我嚟到北潭涌呢度，陣間咧準備去萬宜水庫東壩行下呢個麥理浩徑嘅第二段嘅，一陣再傾。首先講講當日嘅路線啦。嗱，由東壩出發，落咗灣仔之後咧，其實都要盡快出發噶啦，好快咁樣去打下卡啊，影下個六角石啊，之後咧就要盡快去到東壩嘅尾端咧。就轉入去浪茄嗰邊嘅小徑嗰度，因為咧由東壩去浪茄咧都大概要半個鐘頭嘅，而由浪茄再去成條第二段去到尾嘅北潭坳咧，原本呢度咧就係講4個半鐘頭，但係我哋作為一啲行山嘅業餘人士咧，又拖住細路咁樣咧，咁其實我哋最後咧係行咗9個鐘頭嘅。咁所以咧都要盡快出發，希望可以喺天黑之前咧係去到即係外邊坐翻車走嘅。北潭坳嘅出口嗰度咧就有巴士啊，有的士去，即係可以翻出去啦，去市區啦。咁如果你話中間頂唔住咧，我哋就可以選擇喺西灣嗰度坐船翻西貢啦，或者喺赤徑嗰度坐啲小艇仔咧，都係去黃石碼頭嘅。咁就唔使行晒成段，咁就冇咁辛苦。行晒成段係真係幾金嘅。一陣咧，我哋咧就坐啲個小巴入去萬宜水庫。而家都冇乜人，而家幾點鐘咧？9點，啱啱好9點鐘。呢部 van 仔9A 咧，只係星期6日同埋公眾假期先至有噶，大家要注意啊！因為個行程都比較長。如果你想行晒全段嘅話呢，就真係要早啲出發，要趁住喺天黑之前呢，要趕到去北潭坳坐車走㗎。van 仔行呢段路呢，其實就係麥理浩徑嘅第一段，沿途都係石屎路嚟㗎。如果唔想坐車嘅話呢，係可以行入去嘅。我哋就選擇坐 van 仔入去呢，就慳返啲力先。睇下萬宜水庫景色幾靚。Hello。哇！而家我所在嘅地方咧就係萬宜水庫嘅東壩啦。今日天氣幾好啊，唔係太熱。嗱，呢邊咧就太平洋噶啦。啱啱啲陽光可以出嚟啦，影得特別靚。睇下呢度六角柱嘅石啦。啊，呢啲嗱，落咗車行咗成條水壩去到盡頭咧，就會見到世界地質公園呢個牌噶啦。呢度就係正式我哋要行山開始點啦。唔錯噶，今日天氣唔係太曬。呢個位幾靚嘅，呢個位，沿途可以欣賞左手邊嘅萬宜水庫嘅景色，亦都可以欣賞好多唔同形狀嘅六角柱嘅石頭，就係右手邊嘅。一路行上去嗰陣呢，都會見到好多噶啦。嗱，呢段路開頭呢都係上坡路，唔算太斜嘅，所以就應該 OK 嘅。好，啱啱行一陣呢，就嚟到呢個路標啦。去到浪茄灣嘅話呢，就行多15分鐘就到啦。嗱，呢個角度近啲拍俾大家睇下。浪茄灣。當我哋遙遠見到浪茄灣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開始落山咯。嗰度好多斜路啊，又有好多級嘅樓梯。呢度呢，如果個膝頭哥或者啲大髀肌肉唔係好強嘅話呢，都會有啲腳痛嘅，所以大家要小心慢慢行。呢度呢，就係浪茄灣啊，水清沙幼，浪呢就有啲大嘅，
亦都有好多人喺度露營㗎。大家可以嘗試聽下呢度嘅海浪聲。呢邊呢就係露營勝地啦。呢邊冇咁多沙，同埋個地比較平呢，係適合紮營多啲嘅。好啦，我哋完成咗浪茄呢個點呢，就繼續向麥理浩徑第二段餘下嘅路程出發。行山嘅時候呢，總係會見到呢啲關鍵路牌指路嘅。我哋就正式離開浪茄灣，開始上山去西灣山，然之後再落西灣，呢度都有排行啊！同浪茄灣 say goodbye 啦。而家呢，就係喺去緊西灣嗰邊嘅路上，中間呢應該會有間士多嘅。我哋而家仲有大概Google 話仲有1個鐘頭，唔知真定假。我哋嚟到呢度呢，啲水淨係得返一細支啫，所以都要盡快去到西灣嗰邊個士多呢補給一下。終於到西灣山啦！喺西灣山呢度呢，係可以遠眺到4個海灣㗎喎。左手邊最近嘅呢，就係西灣，然之後就係鹹田灣、大灣同埋最遠嘅東灣啦。我哋嘅目的地呢，首先呢就係西灣先嘅。睇下佢哋去咗邊先。遠都見唔到喎。呢度呢，就一路落車啦。落斜呢，你唔可以以為好容易喎。其實行山時候呢，落斜先至係最辛苦嘅一段路嚟嘅。彷彿呢，你嘅膝頭哥啊、你小腿啊，都好似好用力咁樣嘅。而家呢，我終於都見到西灣村啊，即係亦都係西灣個沙灘，好期待。Google 話仲有20分鐘，俾大家睇下前面個位，就喺呢度啦。由呢度去嗰度呢 Google 話係20分鐘，我估就可能要半個鐘頭。嗰度應該有啲補給位。呢度呢，行多一陣，應該就到西灣嘅海灘，就有補給點啦。我哋頭先就係喺嗰邊嘅山行落嚟啦，都幾斜下。喺呢度咧就有個海灣茶座，呢度有嘢食㗎。山水豆腐花。我哋就係喺西灣呢度咧休息一陣，飲下嘢，食下嘢咁樣，真係要補充下體力先。呢邊就係西灣啊，西灣 no camping 啊，呢度寫住唔俾露營，但係啲牛咧就可以喺度露營啦。哦，啲牛沿路有好多牛屎啊，好大堆啊！我哋嚟到西灣營地啦，啲沙咧我就覺得係浪茄嗰邊靚啲嘅，並且咧呢度就好大浪，都幾嘈下，絕對係大浪啊！見到有啲人露營啊喺度，嗱，呢度有多人露營嘅。陣間我哋應該就要再向前行，呢條路上去啦。花少少氣力咧，上咗嚟啦，最多呢度景色都唔錯喎。走咗大概半個鐘頭到啦，我哋咧就去到鹹田灣啦。未到嘅就嚟到啦。遙遠望一望鹹田灣嘅樣子，啲水都幾清喎。
好啦，啱啱咧就真係到咗鹹田灣啦，好大浪喺度，好廣闊嘅一個海灘，啲沙都幾幼㗎。不過咧就有啲垃圾咯，啲垃圾喺度，啲沙望落去咧都係 OK 嘅，都幾幼下嘅。亦都有人露營嘅。見到呢個路牌寫住北潭坳，仲有6公里，哇！真係好似仲係好遠咁樣喎。由沙灘嗰邊咧行過嚟都應該有10分鐘噶啦，但係咧我哋仲係一地都係沙，俾大家睇下。沿途咧喺沙灘嗰邊行過嚟咧，明明係路嚟嘅，但係都鋪晒沙。嚟到呢度咧仲係沙。頭先喺嗰邊咧，最外邊咧就係沙灘啦，行咗好耐噶啦，都有10分鐘噶啦。都仲係沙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有冇人可以解釋一下咧？行咁耐都仲係沙，再行多一陣咧，冇咁多沙啦，有隻牛喺度添，搵草食啊！我哋繼續向前行。沙漠啊！由一個沙漠去到另一個沙漠嚟嘅，我哋。兜咗過嚟呢個第2個沙漠，終於都見到個似啲樣嘅出口啦。應該嗰度。每一次見到呢啲路牌，都會係我哋一個提醒，就係我哋就嚟到啦。我哋不斷話俾自己聽，就嚟到啦，就嚟到下一個點噶啦，堅持落去啦。個幾鐘頭之後呢，我哋終於都到咗呢個位啊，可能係叫赤徑啊。睇下呢度啦。喺赤徑呢度呢，我哋見到有個船家泊隻船喺度嘅，應該呢就係等我哋如果係唔想繼續行呢，就坐船去黃石碼頭噶啦。我哋咧都決定堅持落去，因為爭少少咧就可以到終點北潭坳噶啦。我哋咧其實都幾攰嘅，越行越慢。終於咧天都黑埋，啱啱去到6點幾咧，先至出到嚟呢個北潭坳嘅終點。終於都完成咗麥理浩徑第2段呢個壯舉啦！多謝你睇到呢度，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希望你俾 like 啦。並且訂閱我嘅頻道，分享俾你身邊鍾意我嘅頻道嘅朋友。拜拜。